正，換一換氣先係嘛，大家喺個氛圍裏邊啦，仲喺你哋嘅流星裏邊。而呢首歌咧係都係一個原來講一啲對咗即係逝去嘅一啲愛人嘅一個許願嚟嘅，係。我好想講咧，就係之前唔係提你嗰個黑暗中，係啊，你同就係睇唔到嘅朋友一齊唱呢首歌，我好感動啊！我覺得佢唱得好好啊，佢唱得好好，係啊，而且我哋唔係喺黑暗入邊要畫一幅畫，係啊。然後我當時我就自己諗住，我婆婆喺度畫，我冇諗到我畫出嚟，哇！我覺得畫得好好喎，我好想睇添而家。係啊，畫得好好啊！就係你心入邊諗住嗰個人，就會出現㗎啦。我就唔同啦。我4場裏邊畫咗3個唔同嘅圖案啦。咁有一場咧我就畫咗隻鴨仔，但係咧畫完出嚟，隻眼去咗個屁股咁樣，睇唔到嘢。跟住因為條線，以為嗰邊係個頭。唔係啊，因為我完全睇唔到自己畫緊乜㗎嘛，即係我心諗住係畫隻鴨仔，我明。咁跟住嗰筆畫係有頭有尾㗎嘛，但係個尾係去唔翻個頭嗰度。跟住點隻眼嗰陣時就點咗落嗰度。大家有所不知就係即係Ramon 最近做咗個Dialogue in the Dark 嘅一個音樂會啊，好有感受啊，好多謝咁多位豪學啦，同埋有好多有啲新嘅朋友嚟支持我啦，嚟睇我，咁你畫嗰陣時，你 feel 唔 feel 到你個婆婆？就因為我記得當時現場咧。你同大家講就係你諗住嗰個人，然後你會唱一首歌叫《完全因你》啊嘛。哇！你完全因你嗰陣時，我話死啦，陰到你完全因完全頭先完全因你係另一未，完全因你係嘛？完全因你係啊，就係呢首歌嗰陣時，當時我就覺得。你諗住嗰個人唱呢首歌嗰陣時，好感動，我就覺得我嗰一日嘅妝真係擺花啦。你喊咗啊？係啊，好係啊。係我有個觀眾咧都同我講佢諗起佢媽媽，因為佢媽媽過咗身，咁所以佢爆喊，係咯，好開心，大家都有呢個情感嘅釋放咯，有機會。所以話咧，博唱。追憶天黑黑，或者一首你喜歡嘅歌，哇！你真係好錫佢。等你揀。天黑黑啦，不如好嘛？好啊。我揾個 key。